然後咧我哋就決定，首先決定條領有幾高。咁咧因為咧呢個我最好咧就大家唔係個個唔係 friend 㗎嚇，即係你要因應你第一你件衫係咩，你想去咩效果啊？第二咧就係、有啲人咧最簡單企領咧，有啲人話我唔敢着企領，因為我條頸又肥又短，佢影係咪影到仲短？但係有啲人咧條頸好長又撩，咁佢就中意高啲，係咪？但係高得滯會點啊？提款㗎嘛，所以因人。但係因為我黑板太細咧，你哋好難睇嘅。咁所以我咧就用我嘅尺寸，但係你哋當你哋自己做功課或者做衫咧，就唔一定要跟我㗎，明唔明啊？跟實際需要嚇 ，OK？咁我咧就後領咧就高寸半，咁我哋 mark 低佢，即係話呢一度嘅高度。咁前邊咧按道理咧就係應該由闊收翻窄嘅。如果係鐵頸嗰啲嚇，如果佢係離晒頸或者開到好大，因為有啲譬如有啲女裝啦，咁佢開到咁大嘅嗰個領，然後再加個企領咧，個企領其實基本唔係企喺度嘅，即係其實係一條切咁樣嘅嚇，咁就唔同㗎啦嚇。OK， 好啦嗱，既然係咁咧，由於我哋唔想頂住條前頸，所以咧前面要矮啲，即係唔好咁高啦。咁大概個比例係咩？2/3。假如而家呢個係寸半嘅話，3/2即係前面就係1寸，得唔得？明唔明啊？咁按比例啦。咁如果你話我後面真係得1寸，咁前面幾多？前面可能6分啦，係咪啊？就係咁啦，即係成條都細咯，冇問題㗎。OK， 好啦嗱，呢個關鍵係乜咧？前邊一定要，無論你隻腳升高定降低，一定要用直落嚟，係咪咁？係啦，將呢個領嘅高度攞出嚟。嗱，因為由於好多數字重複啊嚇。嗱，呢一個咧係個高啊，高係1寸，即係後領嘅2/3，即係後領高啊嚇，後領你自己記低佢啦嚇，我第一次係寫啦，之後唔寫啦嚇。呢個係後領嘅2/3，呢個嘅2/3，咁呢度最重要係有個直角位，嗱呢個重要。